咁我啱啱開咗一個 channel 咁樣啦，咁就諗住做一系列嘅影片，咁就主要係探討圍繞可能世界唔同各地嘅主流宗教啊，咁樣或者有啲可能係比較小眾啲嘅，不過都唔小眾嘅，其實去到今時今日都已經變咗大眾全球性，即係可能有啲即係我自己叫做即係地頭宗教啦，或者可能去到即係去到依家，即係世界文化大唔可以大攬炒，即係大炒埋一堆，咁就變咗叫做探討呢個各地嘅宗教同埋文化，即係呢個 channel 主要係 for 呢個 purpose 啦，咁樣講啦。咁咧即係我會分，例如可能我會分幾個 season 嘅，即係幾季啦。第一季咧，我就主要可能係圍繞西藏文化，即係我哋依家叫做藏文化啦，即係過去嗰我諗可能20年到係最 hit 噶啦，即係藏文化，即係全世界各地都好多人去研究。但係當然即係依家越嚟越發展，即係越嚟越多人都了解佢更加多，可能比較再深入啲嘅。咁尤其可能係圍繞藏傳佛教啊，或者咁樣。咁呢，但係呢樣嘢即係我會擺喺第一季度第一個 season 度講。咁然之後第二季呢，就我會講印度教，因為呢其實呢兩 part 呢，佢係會有相當相關嘅。係啦，即係有好多即係當然即係中間我都會交叉一啲佢嘅對照啦，即係啦對比啊。咁當然即係唔係淨係睇表面嘅，我會引用埋佢最內裏佢哋嗰啲咁樣嘅最核心嘅經典啊，即係宗教經典啊，或者佢個修行行持啊、教義啊、行義啊，咁同埋佢所有呢啲咁樣嘅內在嘅核心。各樣觀念啊，咁樣而由內而外顯出嚟嘅一種，即係如果用宗教術語嚟講，就係佢個叫做成就，可唔可以咁講？即係一個外顯嘅一個修持啊，修持呢個 term 係啦，咁都會作一個對比同對照嘅。咁咧講翻即係第一季，我就講可能圍繞係西藏文化，包括佢嘅宗教。咁但係呢樣嘢咧，其實好多一陣間再講。咁咧就第二季咧就可能圍繞印度教。同埋印度文化，其實主要想講印度文化，因為呢啲國家或者地區咧，講佢個文化其實，因為佢哋呢啲都可以叫做係宗教，叫做咩？宗教國家可唔可以咁講？即係嗰個意思咧，即係有時可能我啲 term 突然之間諗唔到咁，因為我依家都有啲係直接講嘅啫，即係我冇打定稿啊，成啊，即係呢一 part 冇打定稿，咁咧所以就變咗你要講佢嘅文化嘅時候，其實好多時候係圍繞佢個宗教，因為其實佢 correlated 係唔分嘅，即係唔好似我哋可能係即係叫做咩華人地區咧，即係我哋可能係我依家主打講，可能講翻自己，我哋講廣東話呢啲咁樣嘅南方地方，咁我哋呢個又扯得太遠啦。咁不過呢個我以後再擺後啲嘅 part，我都會再帶到嘅。咁係咯，即係大概講到呢度先，即係有個叫做我嚟緊呢個 channel 呢個頻道係想做啲乜嘢咧？即係本住一個咩核心主線去做嘅咁樣。咁咧再插入少少，即係我點解叫做 initiate 有呢個 idea 想做呢一樣嘢，就係其實因為依家呢個話題好大嘅，成日都講下，就係依家世界咧，即係關於文化，其實各地有冇文化咧？嗱，呢個唔係鬧人，即係咩叫文化咧？其實呢個有好大嘅一個 topic 嚟嘅，即係好多人咧覺得可能已經 stereotype 咗刻板印象啊，已經好濃縮化就係文化其實就係一個地方嘅反映佢個習俗、佢嘅人文各樣。其實咧習俗唔一定係文化嘅，以後再講。不如咁講啦，即係依家我會覺得係睇翻現階段，即 cut off time till now，我哋自古以嚟去到依家，唔好話自古以嚟嘅，即係我哋依家仲可以係一個尾巴咧，叫做係啦，即係世界各地嘅比較主流嘅一啲文化嘅尾巴。依家其實世界文化係世界炒埋一碟噶嘛，即係所謂文化，即係我哋所謂傳統啊嗰啲咁樣嘅文化，其實都已經斬得八八九九十噶啦。所以你話依家最大嘅主流文化，即係我咁樣講籠統咁講啦，即係一個係西方文化。咁依家呢啲唔使解釋啦，一個就係我哋東方，其實唔可以講東方，北方，即係東方嘅北方北東文化咁樣咯，東北文化，咁又唔係嗰個東北，即係北東文化啦。呢樣嘢以後先再講。咁就呢兩個啦，咁就再加頭先講
我今集即係第一季會講嘅，即係可能藏文化啦，然之後下一季咧會講嘅印度文化啦，即係呢四個我諗係比較 existent 喺呢個世界現階段都仲係有好大嘅主流影響力嘅一種。咁哪怕係話舊時傳統嗰啲已經係叫做歪咗或者點都好啦，即係去到依家其實都會有啲新文化起現噶嘛，或者即係佢研計啊或者發展 whatever。咁好啦，言歸正傳，依家正式進入主題就係咁。我第一季呢，就係會講西藏文化嘅藏文化。咁呢，我會 break down，可能會分都好幾集，因為佢好多內容啊。即係同埋我呢個 channel 呢，都其實係唔係同市面上嗰啲即係叫做咩啊？即係嗰啲叫科普啊，即係借用佢哋嘅 term 咧，叫做科普咁樣，即係可能資料搜集啊，然之後呢度嗰度咁整理分析啊，最多去到咁。即係我即係然之後就做一個整合過嘅一個 introduction 一個介紹啊。咁我其實唔係只在做呢樣嘢嘅。咁咧我係想即係咁講啦，即係我會將呢個叫做圍繞西藏嘅文化嘅各方面，我會將佢 break down into 嗱，可能關於佢即係可能按時間線嚟講嘅話呢，就係佢自遠古以嚟啦，佢原本西藏其實佢有一個原始宗教嘅，即係暫時叫做宗教先啦，以後再細説。咁呢，然之後慢慢佢點樣發展？包括佢個人民習俗啊，即係各樣啊，咁同埋佢啲社會架構啊，係啦，咁即係歷史脈絡咁樣發展啦。咁我哋淨係探討文化嘅啫。咁呢，就我哋遠古嘅文化去到近代啦，其實近1-2千年都係近代嚟，你知唔知？我哋歷史可以睇好遠嘅，你成日講幾大文明咁樣，幾千年。你講嗰啲咩諾亞方舟嗰啲咩洪水啊、城啊咁樣，其實閒閒地都幾萬年啦，最少啊。即係講緊一個 unit 一個單位個呢啲咁樣嘅歷史，即係人類成個發展佢個 anyway 咁，跟住呢。咁所以即係啲人又話要揾大洪水嗰啲跡象嘅。當然其實而家好多跡象嘅，因為呢啲地質啊嗰啲其實反映咗我頭先講嗰樣嘢，就係你乃至你幾萬年都只係一個 basic 嘅 unit， 即係好似我哋人的嗰100歲嘅時候覺得一日係一個 unit 咁樣啦。但係如果你話一個蒼天嘅眼界嚟睇嘅話，其實幾萬年係一個 unit 咯，即係勉強咁講。好，咁跟住呢，翻嚟就係講西藏遠古人類以嚟，咁就係啦，咁然之後咧就去到發展去到呢個西藏叫做藏傳佛教咁樣啦。咁然之後咧就各樣，同埋咧呢兩個宗教其實佢叫做宗教或者文化咧，其實有啲嘢係好 overlay 嘅，即係 interchangeable， 即係有時啲 term 咧唔需要太拘泥，即係有時講嘢表達咧，其實大家係要 get 到嗰個 point 咯，即係有時唔好太執着啲字眼咁樣，即係啦，即係其實係要傳意啫。係啦，咁跟住呢，就呢兩樣嘢呢，其實咦點解去到依家咁，我哋又可以佢發展中間可唔可以有其實之間有冇啲關聯呢？或者點？咁我哋又可以去到佢最深入嘅歷史，呢啲都唔夠深入，真係文字明文記載嗰啲呢，例如可能有呢個我費事我唔講住，即係留劇透咁樣啦。咁就係啦，有好多啲好 concrete 嘅，咁我哋可以到時即係咁樣去再做係啦。中間我都會帶入嗰啲，即係佢真實我過去喺藏區，因為我又去咗好多地方做文化考察嘅。咁跟住包括藏區啦，即係藏地咧叫做。咁3大藏區咧我都去晒嘅，咁都。有好多可能中間會穿插有啲我自己嘅一啲可唔可以叫 research 係啦，即係嘅一個，同埋有啲人文啊，即係我唔係去旅行嗰種，我係真係好 deep down，亦都唔係做記者嗰種啊，我要入去佢屋企攞支咪隊去問下佢啊，要參加下佢嘅聚會，即係 not even 唔係嗰個層次咯，即係直頭係真係 as 一個 layman 咁樣去一個最。點講呢？即係最默默無聞咯，咩咁講？即係點講呢？表達唔到添。即係as 佢哋咯，as 佢哋完全係一個即係唔起眼，即係乃至可能真係 as 一個佢哋睇可能都甚至將當咗一個本地人咁樣去生活嘅嗰種咁樣嘅，咁去觀察下、了解下、研究下、生活下，咁去睇下，咦
啲人其實，因為如果你去旅行咧，嗰啲人成日去旅行咩睇文化，你嗰啲睇鬼咩？即係譬如我已經好按耐嘅啦，即係你咁樣去問人，對支咪埋去，然之後攞個鏡頭去影住，哪怕冇呢啲咧，你咁樣走，你一個外人咁樣走埋去，你問我問你點，你哋平時點，人哋唔通同你講咩？即係講出嚟一定係最好噶啦，係咪先？即係嗰啲又睇咩文化？我成日講嗰啲睇包裝紙，仲要係人哋美化修飾過，都唔知幾多成真假，即係唔通人哋最入邊嗰啲俾你睇啊？咁所以 anyway 啦，咁所以我就會可能中間都會不定期可能會帶到有啲咁樣嘅真實嘅見聞同埋探尋人性嘅探索，所以其實所有文化呢，我想 in the end 即係可以講一個 conclusion， 即係一個最核心嘅 underlying by the way 就係其實所有文化或者你去旅行或者你各樣世界考察乃至我哋就當下依家唔需要去其他地方，就你喺翻本地你自己當下嘅生活，你工作又好，你同你嘅人際家庭家人即係朋友親朋戚友，所有呢啲相處其實 in the end 即係呢啲你都可以係體驗緊文化嘅。咁 anyway 咁係咪體驗緊自己本地文化啫嘛？當然呢個本地係 original 傳統啊，定係已經被塑造咗係外來啊西方啊 anyway 咁呢啲都係一種所謂即係頭先講嘅，即係你當係文化叫做住先咁樣啦。咁都係一種體驗。好咁by the way 未講啊，就係所有文化嶄新文化去到最尾咧，你睇咁多嘢，兩個字就係人性。你所有嘢歸根究底翻嚟就係人性兩個字，好簡單。但關於人性呢一 part 咧，就其實世界嘅一切全有，即係兩個字就係人性。哪怕咧你製造啲即係你製造啲外在物質又好，或者你所謂 product。或者人，即係你發生嘅事情又好啦，即係你製造，即係你工作啊，或者點樣，你去製造一啲 product 出嚟，哪怕係 hardware 或者 software， 硬性軟性，佢可能係虛擬，即係 online 啦，即係或者係實體咁物業，或者即係啲物質啊、台啊、凳啊、起間屋啊、你嘅設計啊各樣，其實呢啲全部都係你一個內在嘅一個整出嚟嘅啫嘛，係咪先？即係你所有嘢都係起源於你自己內在嘅諗法，你嘅取好，你個係咯，即係都係呢啲 soft 嘅嘢咧。我費事用太多 term 啊，即係其實大家 get 到就得啦。即係你用品性啊，或者乜嘢都好啦。即係總之都係你個內在嗰樣嘢，你個心或者你個人性啊，用翻呢個 term 咧，即係呢樣嘢嘅一個之於外顯，成件事都係咁。當然個proportion 嘅比重係會有好唔同嘅，同埋個走向最緊要係個走向，你個方向係點？即係有啲可能嘅方向發展係向我會咁歸納嘅，一個向外，一個向內。咁向內咧就修整自己，開始講經。咁咧向外咧就喺度攀追出邊啲物質啊，或者啲事啊、人事物 whatever 咁樣。咁過去嗰幾廿年大家都係向外嘅，唔使講。咁啊向內，咩叫向內都唔知添啦。咁 anyway，咁但係其實你所有向外嘅嘢，亦係一個好啦，唔講。咁咧就呢樣嘢呢啲 topic 咧好大好大，所以咧其實我係整咗成個，即係我關於我過去嘅自己做嘅嘢，你話興趣又好啦，或者可能係叫做副業都好啦，或者係主線工作又好。咁跟住呢啲唔講太多住，所以其實我係有我整到份可唔可以叫借你哋嘅 term 叫做 essay 出嚟，或者個 report paper 咩都好，但係咧呢份嘢咧有成100萬字，有啲字咧即係我係冇I mean 冇去個去查晒字典點樣發音，咁可能即係我都會照咁樣去講。咁其實我諗俾你睇，我讀咗你都唔知係咩字嚟嘅。咁當然會上字幕嘅。咁咧就所以有時就呢啲位咧就唔好太過嗰啲執着。咁咧即係其實最緊要做呢樣嘢咧係想表達個內容啊，即係嗰個思想表達入邊嗰樣嘢。即係你哋好多時候咧就嗰句咩指月嘅手指，你要睇月亮噶嘛，你唔係睇個手指噶嘛。成日你哋喺度自己唔睇月亮，人哋出嚟咧同你指個月亮俾你睇咧，你就隻手指唔靚啊，你手指咧有皺紋啊，有應該要雕花啊，點咁煩呢啲咧？就呢啲就冇文化嘅表現。講完